fakeness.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, I'll always show up.但我話好屌少嘅影評，咁啊講下咧墮落之星 Sound of Falling。咁佢就唔係講墮落嗰隻嘅，我自己嘅解讀咧就好似係生命流逝嗰種啊。咁咧係2025年咧堪城攞咗咧係評審團獎㗎。咁由德國女導演咧 Masha Szylinski 第二個嘅長篇作品咧自編自導㗎嚇，厲害嘅。話係德國新晉女導演啦，譯名咧叫做馬莎席林斯基啊。咁佢之前嘅諜影咧已經係柏林影展嗰個咧係嶄露頭角㗎啦。咁今次咧更加就話聽講到係即係一飛難求啊，大家撲去睇啊，同埋用咗好多德國嘅實力派演員啦。講真我一個都唔識啦。咁但係咧網上嘅影評真係吹到佢咧天上有地下無嘅，即係講到一個德國女導演啦，第二個長篇作品啦，歐洲首映嘅時候咧一票難求啦。又話咧一個電影嘅裏邊咧，即係有4個女性橫跨咗1個世紀嘅奇幻故事。可能睇到咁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哇咁好精彩，即係2個半鐘喎，你講4個主角喎嚇，然後又講女性權益嘅演變啦，一條河流咁啊，去橫跨咗成個1個世紀嘅歷史長河一樣。好吸引啊！仲有就係咧3級片啊嘛，咁3級片啱我睇啦啩。咁點知喺我角度就係伏嚟嘅，喺我角度啦。我一解釋翻係我角度，咁我係唔識欣賞文藝電影啦。即係我一個市井型嘅觀眾嘅時候咧，就唔識欣賞呢啲文藝電影嘅。IMDB 都俾到7.1分嘅，咁但係解釋下咧，只有5000人投票嘅啫。咁 Rotten Tomatoes 影評人好誇，94% 滿意程度。咁觀眾評分咧就未有嘅。咁我自己頭先講咗啦。我就唔識欣賞啲文藝電影，有啲人留言話你冇耐性就唔好睇啦咁樣，你都唔識評戲嘅，咁我真係唔識評啦，大佬。嗱，我覺得個節奏係問題嚟嘅。我以前咧啲同學講咧，去睇文藝片咧，有一啲點樣睇到佢爆粗就係咧，即係成套戲就係影住台上面嗰杯水點樣溶嗰啲冰嚇，同埋杯嗰啲咧去玩有啲嘅水型嘅水滴咧，慢慢咁樣滴濕張台，半套戲都係咁文藝片啊嘛。咁啊睇到佢爆粗，咁佢呢個套咧就唔會去到咁嘅程度，但係一樣咧，我都係唔識欣賞啊！即係咁嘅節奏嘅時候咧，你有幾深嘅寓意都好啊，幾豐富嘅隱藏信息都好咧，我自己覺得係大打折扣嘅。即係因着個節奏嘅問題咧，我自己覺得就4至5分啦嚇，齋節奏俾2至3分添。即係我都要好誠實咁話俾大家聽，點解我呢類觀眾我頂佢唔順嘅。撇除咗節奏咧，個劇本都有意思嘅。個劇本係講緊即係透過4個女主角橫跨咗1個世紀，即係唔同嘅時代，透過呢4個女仔喺同一個嘅農村嘅農屋裏邊嘅時候咧，佢哋經歷咗啲乜嘢？即係藉住佢哋嘅角度，佢哋嘅經歷咧，講咗成個德國歷史咁樣啦，近代史嘅嚇。同埋咧，佢做個象徵符號咧都好豐富嘅，亦都有前呼後應嘅。譬如佢話好暖，咩好暖都唔講得咁清楚啦。可能係中意文藝片嘅時候咧，鼓勵你入去睇啦。或者遮眼嘅石頭啦，或者人生唔如意事嘅10常8九啊，亦10常90啦。咁譬如其中有斷腳啦、跛咗啦，唔止一個角色係咁樣嘅嚇，跛咗。咁有啲係揀跳樓啦，有一啲可能係面對逆風嘅時候，究竟你係屈膝躲床啦，定係迎風而上咧？嗱，佢啲象徵符號好豐富嘅。不過佢嗰個嘅前呼後應啊，或者慢慢解謎咧，佢自己解釋翻個符號咩意思咧？我自己計就要等個半鐘，即係2個半鐘裏邊咧，我要等到個半鐘後嗰啲符號重複出現啦，咁我就可以比對翻，你個人係咁嘅意思，導演你想講呢樣嘢，咁我自己就覺得等太耐啦。咁有啲人留言就話咧，你咁心急，你睇 Real 啦，咁 Real 係15秒30秒啫，我又唔係要嗰種咁快，唔係快餐式，但係你都唔好要我等個半鐘啊嘛。咁呢個係期望落差嚟嘅。開頭見到3級片應該冇死啦，咁點知哎呀瀨嘢今次，即係我呢類型咧真係唔係好慣。所以個文藝片如果係節奏你真係要逼我等咁耐，要我咁有耐性咧，我真係想死。文藝片唔係我杯茶。譬如話咧，佢啲節奏點樣慢化咧？開頭10分鐘 OK 嘅，開得幾好，我笑出嚟嘅，嗰個位係令大家笑嘅。咁但係之後有啲位慢到咧，譬如影住一個細路女啦。佢就想扮翻咧，即係一個黑白相裏邊一個嘅主人翁去世㗎啦，咁係扮翻佢嗰時坐嗰個姿勢，咁嘅手點樣執啦，隻腳又點樣執啦，腳趾嘅方向啦，個頭垂咗落嚟啦，死鬼咗啦嘛，咁
咁又有扮死啦，哇！慢慢輸埋去，好慢，佢成程俾晒你睇，佢有好多位都係全部差唔多一刀不剪，慢慢拍俾你睇。譬如一家人去食飯啦，食飯前逐個等大家埋位，未坐低嘅噃，圍住張台企嘅啫喎。然後好啦，打到嘅時候祈禱，祈完禱啦，坐低啦，坐低可能就先慢慢開波咁樣啦。咁我覺得，哇！如果要咁樣去表達嘅時候，真係我頂唔順嚇。我唔係話佢所有嘢咧都即刻分鏡 cut 晒佢，但係有時你一刀不剪，你係咁慢嘅動作嘅時候咧，咁慢嘅敘事咧，我係頂唔順嘅。咁啊，我話先讚後彈啊嘛，繼續講少讚啦嚇。其實咧，佢透過4個女主角咧，講咗好多生離死別啊、生死嘅宿命啊等等嘅。咁其實呢啲主題喺嗰個角度咧，我覺得似一個德國版嘅破地獄嘅。咁呢樣啊，有啲人就話咩破地獄啊，睇咗去邊啊，都唔係咁嘅主題。但係你睇真啲嘅話咧，我自己睇到就好多人死嘅，係嘛？生生死死。咁其中一個小孫女同阿婆婆嗰個最出㗎啦啊！個婆婆啊，叫個小朋友搣下自己。我以前有分享過㗎，即係老人家我阿爺啊，叫我搣下佢個皮咧，凸起咗唔會彈翻轉頭。小朋友嗰啲咩有彈性㗎嘛？即係喺個角度咧，佢哋就緬懷緊過去嘅時候嘅皮膚有幾彈啊！但係同一時間咧，冇辦法啦，歲月催人，佢哋個皮膚已經失去彈性啦嚇，亦都叫我哋啲子孫你自己睇下，你有一日都係咁嘅啫。一來佢又羨慕我哋，二來佢自己又緬懷過去。咁依家一樣都有呢幅圖畫。咁老人家最後點啊？咁老人家最後都係即係要行先嘅啦。咁大家排住隊嘅啦。咁呢個其一啦，呢個又死啦。咁有一啲可能有意外嘅嚇，或者有一啲佢自己選擇嘅。咁所以好多嘢咧，生死嘅嘢咧，有時可能真係命嚟嘅啊，整定嘅啊。你點知架車係咪咁衝過嚟嘅？你唔知㗎嘛，意外嘅嘢。但係有啲嘢咧係你自己揀嘅啊，你跳唔跳落去，你自唔自毀，呢啲你自己揀㗎嘛。咁電影咧都唔止一次有呢種圖畫，所以咁多生生死死嘅時候喺個角度咧，佢係有少少嗰種德國破地獄。譬如破地獄裏邊咧，維斯亞咧咪試過用性去減壓嘅。咁依家電影裏邊咧都有個角色咧，佢唔係用性去減壓，但係咧就對性咧就隨便啲啦，開放啲啦。係一樣啦，你個節奏咁慢嘅時候咧，我係完全零感動，冇 feel 可言啊！我唔知點解咁多人有 feel，我唔識睇啦，所以我冇 feel，係悶。咁啊好凄涼咯，嘥晒啲位咯。更何況嗰啲伎倆，我以前講過係好有意思嘅，我都經歷過。但係而家用呢個節奏去表達嘅時候咧，咁就弊啦。其實我期望係拉丁舞嘅節奏啦，咁但係你而家變咗可能沃斯華爾茲咁慢10倍咁樣，咁唔得噶嘛。咁人哋又話，有啲人咧話咧，我期望錯配嘅，咁冇辦法。你話係3級片，我咪期望多啲，點知原來咁樣嘅啫。係咪先？咁我而家真係喺地獄裏邊啊嚇，來回折返，又落翻地獄，都冇出過嚟。咁我跟住慢慢去解釋咧，嗰個問題喺邊度啊？即係除咗嗰個節奏慢咧嚇，佢話透過4個嘅女主角咧，去帶出即係一個世紀嘅故事咁計啦嚇。咁佢一條河裏邊係嘅，有時佢哋有一個時代，佢哋好開心咁樣去跳水去玩啊游水咁樣。但係有啲嘅時代係東西德嘅邊界嚟嘅。我喺度諗緊，哇！會唔會有士兵突然間放個冷箭㗎？開個冷槍，你純粹係游水嘅，但係巴你咯，佢點知你係咪偷渡啊？等等。咁，我覺得嗰啲位咧其實係好嘅，但係一樣啦。我唔知道係咪一個女性導演咧，佢又要走文藝啦，又要含蓄啦，咁啊死人啦！即係我期望你話講到東西德嘅時候咧，你係咪應該有少少士兵對壘啊？會唔會有少少啲步槍指住你個頭啊？咁呢一種你要有啊嘛，又或者你講到當中有奸淫擄掠嘅，你係咪都有少少俾我哋睇到？你唔使完全赤裸裸咁俾我哋睇嘅，可能你遮住晒有聲啊，女人叫喊，或者男人奸笑，你走得去邊啊？咁樣嘅女人咁嗰啲，咁我哋大家都明白啊嘛。咁但係呢啲你完全冇嘅喎，你嗰3級片咧係有啲露點咯，係可能有啲大膽嘅意識咯。咁但係你應該要再大膽啲，用圖畫面表達咧，你有冇？我舉個例，有個影評咧，即係我睇翻 Vogue 台灣版影評咧，佢就話有2句對白咧，已經講到嗰個時代幾咁殘忍啊！就係嗰啲女僕咧係夾硬俾人哋強行絕育嘅。咁我知道係好殘忍嚇，咁佢強行絕育之後咁又點啊？咁可能就淪為嗰啲男性嘅性奴咁樣啦。
咁但係你即係透過嗰兩句説話表達啫喎，咁有幾殘忍咧？我想問嚇，你又唔會有其他嘢令我哋想像到有幾殘忍？即係我覺得，如果用我圖畫去説故事咧，應該一班男人排喺個木屋出邊喺度等嚇，咁啊好凄涼啦嗰個女人。咁大家就明啦。你唔我一樣，我再提，我唔係要一啲係好刺激嘅肉嚇官能刺激，唔係，我係想強調咧，你應該用畫面説多啲故事。更加交代嗰個強烈嘅對比。如果你純粹真係好含蓄咁樣去表達呢，有時含蓄得滯咧，我真係唔明你想講乜。即係有時似兩公婆咁樣咯。即係太太唔係我嗰邊嘅嚇，如有雷同，實屬巧合。我係講人哋嘅啫。即係聽翻人哋嘅故事咧，就講呢個太太係咁樣兜彎兜圈，死都唔講自己想要乜。譬如可能食乜嘢啊咁樣，講一啖你揸主意咯。咁啊。咁男士講 A、B、C、D、E 佢都係唔滿意，咁其實你自己講你想食乜咪得咯，咁你問嚟乜啫？你根本你自己心裏面有答案啊嘛。咁依家就係咁樣啦。哇！你兜嚟兜去，兜嚟兜去，死都唔講你想點。其實你直接少少啊，係咪？可能我哋人嚟傾係直接一啲嘅嚇，或者你想咁表達，或者你又想咁暗示嘅，你講多少少啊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哇！拖到期漫、期長、期悶，咁啊好凄涼噶啦。咁頭先我都解釋咗啦，有時候啲剪接就一刀不剪嘅時候咧，我自己覺得有啲場口咧就過於冗長，俾晒你睇嘅，咁慢慢 zoom in 嚇，哇！救命！我都奇怪點解我冇係咁呼呼大睡嘅嚇，但係咁中嘅成，因為可能其實我骨子裏都想欣賞下文藝片嘅3級喎，我就喺度等緊，我驚瞓着咗，我睇唔到3級嗰度嘛，嚟未咧？嚟未咧？有啦，醒一醒，哦，完啦。好啦，有啦，醒一醒，哦，又完啦，有啲可惜㗎。咁我再講翻，唔係咁低俗嘅，都話東西德嗰啲，你咪要開下機槍啊，多啲機槍子彈聲喺耳邊擦過嘅都要有啦啩。話啲士兵用住佢支長槍，係咁對住啲長草啊，睇下個草場裏面有冇匿埋邊個，咁呢啲要有啦啩。咁乜都冇嘅時候，你話俾我聽，嗰條河係代表唔同歷史背景咧？我哋就 feel 唔到喎，好含蓄喎。仲有啲彈位係咩呢？你2個半鐘啦，我計過差唔多頭嗰45分鐘啊，都係夜晚裏邊一間屋裏邊呢。你拍到成個鬼片咁樣，又唔係講鬼嘅，做乜鬼啊？我覺得唔得咯，個位，所以我都唔怪前面個8分到，我唔怪佢咯，因為我都係差唔多，我都想瞓噶啦，真係頂唔順。佢7點鐘睇到9點半，唉。嗱，佢嗰個舊電影菲林味好濃嘅，因為好多位好朦朧啊，或者粗微粒啊。我明白佢要表達一個歷史嘅長河啊嘛，咁所以用舊菲林嗰個表達咧，我係明嘅。咁但係你唔使講到近代嘅時候都係咁蒙查查係咪啊？你好多時候都係蒙查查，同埋你淺景深咧，即係總係啲蒙咯。咁喂，已經又黑麻麻啦，頭嗰45分鐘，又喺一路咁蒙落去咧。我終於等到好耐，哎呀日光日白啦，睇下個故事係點先咧？咪想強調嗰啲黑白對比咧，夜晚同黑夜嗰個對比啦，諗緊係咪一樣嘢？咁但係我又唔係好覺嗰種好強烈嘅對比喎。佢仲有好多符號嘅，佢揀雪糕味啊，或者好中意試味啊咁樣。anyway 啦，唔緊要啦，人生係咁噶啦，好多嘢嘗試啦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個主題咧，喺咁嘅節奏之下咧，帶出嚟係唔夠力、唔夠清楚。電影有好多位其實都寫實㗎，即係譬如可能話透過痛楚去麻醉自己啊，即係人生已經痛啦，特登用痛去麻醉自己，有嘅都好寫實啦。又或者係遭遇不如意嘅時候啊，最低谷嘅時候，反而會笑出嚟，唔係喊出嚟係傻笑啊。咁呢啲都係真實嘅。喺咁嘅節奏之下咧，帶出嚟係唔夠力。即係我誇張啲講咧，當我誇張啲講，我可以話導演係完全冇為觀眾着想過。佢話知你明唔明啊？佢唔會幫你明唔明嘅，佢唔會幫你帶你提示你，唔會。我中意咁拍就咁拍，你明咧就欣賞啦，你唔明過住啦，即係類似係咁嘅態度咯。如果係咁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有啲趕客啦嚇，同埋咧佢講到係你4個女性啊嘛嚇，橫跨咗1個世紀。其實我睇嘅時候咧係摸不着頭緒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嗰4個女主角咧，譬如我最清楚嘅就係個小妹妹啦，因為我認到啊嘛。咁有時啲德國妹我有時認唔到啊。同埋你個小妹妹咧，佢仲有阿婆婆啦，有媽媽啦，有2個家姐啦。咁你一個女仔，其實一個城開去咧，可能都有4、5個噶咯，嗰一代嘅喎。咁你每一代都有唔同人噶嘛嚇，可能後生啲嗰啲，近代一啲又話有朋友嘅朋友，又依家又自己阿媽啦。哇，其實係成村人嘅，
即係可能4乘4又再乘4咧。咁你一棚人嘅時候，其實我跟得幾辛苦。你究竟講緊邊一代啊？或者你講緊係邊一個人啊？我認得嚟嘅時候，你頭先我講咗45分鐘係蒙查查黑媽媽噶嘛？咁你叫我點認啊？我都唔知個小妹妹嗰兩個家姐邊個打邊個，我只係認到一個身材好啲，一個身材冇咁好咯。咁又喺度追落去，呢度又去到咩時代呢？佢又唔係好講得好清楚，因為農村來去都係咁殘舊噶啦，即係真係一間舊屋嚟噶嘛。咁相傳呢，咁我睇翻網上有啲嘅影評就話呢，嗰間嘅舊屋係 Covid 嘅時候，導演去嗰度咧諗住 staycation 或者避世諸如此類嘅，但係就喺嗰度呢，就寫咗個劇本啦。哇！既然一間舊屋咁有味道嘅時候，不如講下一個女性角度嚇，喺間舊屋裏邊經歷咗咩嘅苦難啊、時代嘅轉變啦咁樣嘅，咁啊寫翻個劇本。咁其實我欣賞佢自編自導又拍到出嚟嘅。其實我覺得自己嘅節奏快啲，個主題佢就可以再出啲提示多啲咧，幫一幫其他即係呢啲咁市井嘅男性觀眾咯啊！所以冇辦法啦，我自己真係覺得悶嘅時候咧，我俾極可能3、4分啦啊！因為我投入唔到，享受唔到啊嘛。就算你幾有意思都好。咁我都要好誠實咁講，咁嘅節奏我真係唔識欣賞嘅。如果你歡迎上分享咧，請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